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今日咧要教大家咧一個我自己去到一啲豉油西餐廳咧好中意食嘅一樣嘢，就係嗰啲餐包啦！哇！呢一種餐包咧配呢一個羅宋湯啦、牛油啦，哇！喺配一杯奶茶、咖啡、鴛鴦啦 ，perfect 㗎，非常之容易做嘅啫，即刻開始。嗱，雖然話易做，但係整呢一個餐包咧都需要啲時間嘅，因為咧我哋有2個發酵嘅步驟，咁而發酵咧係需要時間嘅，冇辦法啦。咁啊，但係呢一個發酵嘅時間，你做啲乜嘢咧？做乜都得，因為咧你淨係需要等嘅啫，係咪都 OK 噶？其實舒服㗎都。另外一樣嘢咧，你可能要需要嘅咧就係一個廚師機啦。咁啊就係咧要將嗰個麵團咧攪嘅，因為如果你用手攪嘅話咧，搞到天昏地暗㗎嚇，咁所以咧，如果你整呢個麵包嘅話咧，最好咧就有部機幫你搞啦嚇。嗱，呢一個餐包咧，我通常咧都會整俾我啲小朋友食嘅，因為咧我成日覺得出邊啲麵包係好食，不過咧佢有陣時就會放好多唔同嘅化學品喺入邊啦嚇，咁啊亦都好多糖啦、鹽啦咁樣。我自己咧就可以控制得到嗰個份量，而亦都冇化學劑，咁所以咧有時間嘅話咧，整俾你屋企人食咧，就會感受到愛㗎啦，佢哋。好啦，開始啦，好唔好啊？嗱，喺我面前咧，我哋就要做一個叫做湯種嘅嘢先。咁啊，湯種咧對呢一個麵包咧就好緊要㗎。咁啊，首先咧我哋就有呢一個高筋麵粉，跟住咧我哋就放啲牛奶。嗱，我咧就用呢個全脂牛奶嘅。咁你如果想用脫脂牛奶咧，我唔知得唔得，因為咧有機會係影響咗呢一個麵包嗰個質地㗎。你可以試下話翻俾我聽，好冇？好，咁啊，跟住咧我哋就開火咯噃。我哋要做嘅嘢咧就係要將呢一個麵粉同埋牛奶攪勻，然後煮到佢咧變漿糊再結少少嘅，一陣咧就會見到個樣㗎啦嚇。好，喺佢未滾嗰陣時咧，我哋就將嗰啲麵粉同埋牛奶攪勻先。嗱，如果你係擔心嘅話咧，你可以攪勻咗之後先至撻着個火去煮啊。咁如果你係第一次整呢一個湯種嘅話咧，我建議大家咧就係用呢一個細火去做，咁啊慢慢煮 ，OK？ 咁啊，但係如果你覺得有信心嘅，用中火咯，但係千祈唔好用大火啊！仲有強烈建議大家用一個發蛋器去攪呢一個湯種啊嚇，咁樣先會勻循嘅。嗱，你見到咧佢已經開始結啦，係咪啊？好易嘅啫。好啦，見到佢，咦？麥皮咁嘅 feel 咯喎，熄火啦，跟住咧離開個火，我哋咧就要將佢滗出嚟噶咯噃。好啦，將佢喺呢一個發蛋器嗰度燉翻出嚟先，然後揾個孤寒刮將佢咧放落一個兜度。嗱，我會建議大家咧用一個大啲嘅兜，我哋要將嗰個湯種咧攤凍咗佢。點解咧？因為呢一個湯種咧轉頭咧就會放落嗰個麵粉嘅 mixture 嗰度噶啦。咁我哋麵粉 mixture 咧入邊有乜嘢咧？有呢一個酵母啦，同埋呢一個雞蛋嘅。咁啊，但係如果你個湯種咧太熱嘅話咧，有機會咧係會整死啲酵母嘅。咁你整死咗啲酵母咧，咁你個麵包就發唔到噶啦，咁啊完噶咯噃，成件事。嗱，所以咧酵母咧係一個好敏感嘅材料嚟嘅，咁所以咧我哋要小心啲去料理佢嚇 ，OK？好啦，而家我哋搞嗰個麵團咯噃。嗱，喺我哋面前咧就有一啲篩咗嘅高筋麵粉。頭先我同大家講，我哋嗰個湯種都係高筋麵粉㗎。死啦，老咧好似冇乜記憶咁樣。如果我冇講咧，就係高筋麵粉啊。如果我講咗嘅話咧，再講多次咯。好啦，嗱，呢個咧就係高筋麵粉，我哋咧就要篩咗佢先嘅。咁啊，點解我哋要篩咗佢先咧？因為我哋其實咧就驚嗰啲麵粉咧喺包裝嗰陣時咧就壓得太實的啦。我哋打鬆咗佢咧，咁佢麵粉同麵粉中間就多啲空間，咁啊搞出嚟嘅麵團啊、麵包啊咁樣咧，亦都會咧 fluffy 啲嘅，即係咧較為蓬鬆啲啊咁樣。同埋咧而家就好少有噶啦，因為你以前咧我哋一定要篩麵粉咧，除咗我頭先講嘅原因之外咧，仲驚佢有啲雜質喺入邊嘅，即係有啲污糟嘢啊、石仔啊咁樣。而家咧好少啦，尤其如果你用日本麵粉嘅話咧，更加係冇添。OK， 好，我哋繼續啦。嗱，咁啊篩咗呢個麵粉之後咧，我哋就會加呢一個白砂糖。
跟住加鹽，然後加呢一個酵母。嗱，我呢個酵母咧係一個叫做 instant yeast，OK？做呢一個麵包，如果你真係用到酵母嘅話咧，咁啊其實咧坊間有好多yeast 酵母去用嘅，咁啊當然做呢一個 sourdough 咁啊就要自己去養呢一個酵母啦。咁啊呢一個咧就係另一個階級嘅做麵包噶啦嚇。咁但係如果你啱啱即係好似我哋呢啲咁簡單去做麵包嘅話咧，記住就係用呢一個 instant yeast。你喺街嗰度咧可能會見到一啲 instant yeast 同埋 active dry yeast 嘅。咁 instant yeast 咧就係你唔使溝水，佢就即刻倒落個麵粉度咧就可以用噶啦。咁啊但係 active dry yeast 咧，我哋咧係要揾一啲暖水啦，或者係暖牛奶啦，再加糖啦，攪勻咗佢之後咧，要等佢發啊，即係要叫醒咗佢。嗱，呢一個咧就叫做 active dry yeast。咁所以咧，如果你想簡單啲、方便啲嘅話咧，就最好揀 instant yeast 去做麵包啦。OK， 好嚟啦噃。而家咧我哋就攪勻佢先，揾個叉攪勻得噶啦。好，攪勻咗之後咧，我哋可以放落個機度噶啦噃。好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上咗部機之後咧，我哋要用一個叫做 dough hook 嘅器具咧去攪呢一個麵團㗎嚇。咁啊，你如果有廚師機嘅話咧，記住用呢一個啦。好，咁我哋咧落咗個蛋先。咁咧蛋咧就最好咧，你就發咗佢先啦。咁因為咧，如果你唔發咗佢嘅話咧，有機會咧就唔勻循嘅。咁啊，所以建議大家咧都係發咗先嘅。OK， 好，跟住咧我哋就落牛奶啦。好啦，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開呢一個最慢嘅速度，等佢攪一攪先。好啦，攪到咁上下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落呢一個涼咗室溫嘅湯種啦。跟住我哋咧呢度就有一啲室溫嘅牛油，我哋放一半落去先。咁啊最好咧就係將佢切細粒啲，因為咧切細粒之後咧佢又可以容易啲攪到勻循啲啊嚇。OK， 落咗一半先，等佢攪一攪。嗱，喺呢個時候咧，你可以用你嘅孤寒刮咧幫手將一啲喺側邊嘅麵粉啊，或者係未攪到勻嘅推入去中間，等佢攪到勻循少少嚇。OK， 而家咧我哋再攪咯噃。好啦，又停一停，跟住咧佢已經開始越嚟越勻循啦，就加埋咧最後嗰啲牛油落去。好啦，我而家俾大家望一望先啊嚇。嗱，你見到咧佢呢度咧都幾勻循下噶咯噃。我哋咧喺呢個時候咧就可以將部機咧較高一格嘅嚇。OK， 即係再攪得快少少。好啦，咁啊而家咧我哋就由佢攪咯噃，咁啊攪幾耐咧嚇？咁啊一個reference 俾大家咧，咁啊攪大概3至到5分鐘啦，因為咧我哋要將佢攪到有呢一個 gluten 出現咗咧，即係話嗰個麵團咧係有呢一個彈性啦，即係咁樣嘅嚇。OK， 咁啊我好難形容到俾你聽係點樣，所以我一陣都會 show 俾你睇㗎嚇。我哋而家由佢攪住先，轉頭再見啦。好啦。我咧就攪咗佢大概4至5分鐘到啦嚇，咁我哋望一望咯喎。OK， 嗱，你會見到咧，首先你嘅手指撳落去，佢係唔黐嘅 ，OK， 咁就第一步啱啦。第二步咧，你會見到佢咧，你見唔見到有啲彈性喺度啊？即係佢咧喺個勾度咧，佢會慢慢咧係跌落去嘅，同埋有一個好好嘅指示，佢係 ready 咧，就係話佢係可以成個咧喺個勾度掉到落去底嘅嚇，咁啊對下咁就啱噶啦，慢慢咁跌落去咧，咁就係一個 perfect 嘅麵團啦。OK， 而家可以攞去搓兩嘢先喎。嗱，我哋搓麵團之前咧，我哋要預備定一個位置俾佢搓啦。咁啊，呢度有一個我平時用開嘅砧板啦，跟住咧預備定一啲手粉，最好咧就係你用嚟做麵團嗰個高筋麵粉嚇。OK。跟住咧，我哋就灑少少，然後我哋就將嗰個麵團咧喺嗰個兜度跌出嚟啦。跟住咧，我哋撳一撳佢。好啦，然後咧有一個動作咧，我哋要點樣做咧？我哋就係咧，其實要將嗰啲麵團咧咁樣包落去 ，OK？ 就係咁樣，好似將佢咧搓到個波咁。你嘅手勢咧係咁樣喺度轉嘅 ，OK？ 轉下咧。咁佢就會變咗個波出嚟啦。OK， 咁就非常之靚仔啦嚇。OK， 嗱我哋放喺一邊先，然後咧
揾一個兜，呢一個兜咧就係俾佢咧發酵嘅。咁啊，但係咧佢發酵嗰陣時咧，我哋要放一啲油喺度啊，啲咁多就得㗎啦。點解咧？因為咧佢放咗個麵團落去之後咧，如果你唔放油嘅話咧，佢係會黐實嗰個兜嘅。咁我哋放少少油咧，就係俾個麵團咧去升起嗰陣時，有得俾佢升啊！即係一來唔黐住啦，亦都俾啲潤滑劑佢，等佢咧可以升得起啊！如果你唔俾啲油落去嘅話咧，佢黐實咗個兜咧，佢就升唔到噶啦嚇。所以咧，我哋要幫助佢發酵。All right， 好啦，最緊要咧搽上去。咦，好似我落得少得滯喎，多少少先。咁你主要話用咩油咧？冇乜所謂嘅，你中意用橄欖油咯咁樣。我直情係平時煮餸嗰啲粟米油啫，冇乜關係嘅其實。OK， 最好咧搽晒向上。OK， 咁佢咧就有位俾佢走啦。然後將呢個咁靚嘅麵團咧放喺中間，然後用保鮮紙包實佢。嗱，你可以選擇好似我咁用保鮮紙又得，或者咧一條咧濕濕地嘅毛巾咧冚住咗成個兜又得。嗱，我哋冚完咗之後咧，我就放喺一個溫暖嘅地方，咁啊1個小時俾佢發酵，起碼要1個小時啊嚇。OK， 嗱，我咧就選擇擺喺焗爐入邊，因為咧我個焗爐咧就可以校到攝氏30度嘅嚇。咁搞到入去之後咧，咁佢就好平均地喺入邊咧發酵啦。咁如果你真係冇一個可以校到30度嘅焗爐咧，你放喺一個有啲太陽溫暖嘅地方 ，OK， 咁咧佢就可以慢慢發酵。最緊要咧係夠溫暖嚇 ，OK。不過咧就唔好開個暖爐俾佢啊嚇，太熱啦我又覺得。而家咧我就將佢放喺我個焗爐度啦 ，OK， 嚟啦噃，1個小時後之後見啦。好啦，我就俾我個麵團咧發酵咗1個半小時嘅，咁啊耐少少，咁我睇下個形態係如何啦噃。哇，真係大個咗好多喎！直情係我啲親戚朋友見到我啲細路時候講嘅嘢啊！哇，你真係大個咗好多喎！好啦，嗱，呢個咧就係嗰個麵團啦，咁咧我哋已經係發得夠噶啦吓，好靚！跟住咧我哋就要同樣地放喺一個平面度啦。咁我哋咧落少少手粉啦，跟住你就要預備咧一個稱啦，同埋一個呢啲咁樣嘅膠刀噶吓 ，OK？ 咁我哋咧就首先咧將嗰個麵團咧攞出嚟先，好靚仔啦。咁然後咧我哋就要揼一揼佢嘅，哇，暖嘅。跟住咧我哋又包一包佢，搓多佢幾嘢先。好，跟住咧我哋就攞個磅出嚟啦。嗱，大概咧80 gram 到啦一嚿。哎呀，94。82，係80，好啦，咁啊慢慢咧將佢分割成咧啱數嘅分量咯噃。好啦，嗱，我呢度每嚿咧其實咧大概你可以去82、83 gram 一嚿到啦嚇，85一嚿咧可能會多咗啲咁多，咁啊可能唔會太平均。你咁你去到82、3到一嚿咧就啱啱好噶啦嚇。OK， 跟住咧我哋就要將一個焗盤咧攞出嚟，然後咧就要搽啲牛油上去啦。當然呢一個係室溫牛油啦，咁我哋咧搽滿佢。嗱，記住咧啲側邊咧都要搽喎嚇。咁呢一個咧就係幫助佢焗嗰陣時咧唔黐啦，同埋咧嗰個底咧就會香啲嘅。個盤放埋喺呢邊先，跟住咧我哋要做啲咩咧？我哋要將嗰個包咧都有少少步驟嘅喎啦，睇實啦。嗰個包咧我哋撐開少少先，然後盡量上面接一接，下面接一接。跟住左右又接一接，然後咧就將佢咧變成一個波 ，OK， 繼續用翻嗰個方法 ，OK， 就係咁樣啦。然後咧就放翻喺個兜上面，咁啱啱好咧就9件滿晒個盤。咁啊而家咧我就去整咗先 ，OK， 好啦，好靚仔咁咧就放咗喺度，然後咧我哋再揾保鮮紙。
再包實佢。我哋咧就要進行第2次嘅發酵啦。咁啊，同樣地放翻嚟你頭先嗰個溫暖嘅地方，起碼20至到30分鐘。跟住咧，我哋再搽一個 egg wash 喺上面，咁就可以攞去焗噶啦噃。喺你等緊呢一個麵團第2次發酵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做呢一個 egg wash 啦。咁呢個 egg wash 係用嚟做乜嘢嘅咧？基本上咧就係令到個包嘅面咧係有啲顏色嘅啫。咁點樣可以令到佢有啲顏色咧？最容易嘅方法咧就係加啲蛋啦，同埋牛奶喺上面嘅。OK， 咁我哋而家就做嗰個 egg wash 咯噃。首先就係一隻蛋啦，發一發佢先，唔使發得太勁㗎吓。好啦，咁啊跟住咧，我哋加啲牛奶啦。跟住預備埋阿嫂，sorry， 咁就得㗎啦。OK， 咁我個 egg wash 咧就預備好㗎咯噃。OK， 咁我哋咧等嗰個麵包第2次發酵完畢咧，我哋就可以將個 egg wash 擺喺個麵包面㗎啦。好啦，第2次發酵咧，我就將佢發咗半個鐘，睇下大成點。哇，又大個仔咗咯噃。快高長大啊，果然。第2次發酵咧，就係將佢咧定型啦嚇，咁啊依個咧就係我哋想要嘅形狀啦嚇。OK， size 都係咁樣嘅。好啦，咁啊跟住咧，我哋就攞我哋嘅 egg wash 過嚟咯噃，掃一掃先，搞一搞佢，然後咧唔好咁多，揩翻少少，咁然後咧就掃喺個面度啦。第一浸咧，我哋唔使掃咁多嘅，唔使枕住話哇捽咁多嘅，因為咧其實我哋係掃2浸嘅嚇。嗱，當然咧，你如果想嘅話咧，掃1浸都得嘅。咁啊，但係1浸咧個顏色咧就冇咁靚嘅，即係我覺得咧掃2浸嘅顏色咧係會好多嘅嚇。咁所以咧，我建議大家掃2浸。咁我哋咧掃完1浸之後咧，我哋要等大概5分鐘啦，等佢吸一吸收、乾一乾身，然後咧先至掃第2浸嘅嚇。OK， 咁我哋繼續去掃嘢啦。好啦，咁啊炒晒呢個 egg wash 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將呢一個焗爐咧調校到去攝氏175度，攝氏175度，同埋咧將你焗爐個盤咧就放到去最底格嗰度嘅嚇。咁啊，因為咧我哋咧就唔想嗰個麵包咧太近嗰個爐頂咧就會容易燶嘅，我哋放到佢最底格。OK， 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放落去焗幾耐啊？20分鐘，175度，20分鐘。OK。嚟啦！好啦，20分鐘咧經已過去，而全屋咧都好香嘅麵包味。而家係時候攞佢出嚟睇睇啦！哇，好香好正啊！嗱，我哋咧就將呢一個麵包咧攤凍佢大概咧10分鐘之後咧，先至可以攞嚟食喎。如果唔係咧，太熱啦，佢入邊咧仲可能咧有少少地方咧未熟得透㗎。我哋攤一攤先，我都知咧，大家忍得好辛苦噶啦，唔係大家喎，其實係我啫。等多10分鐘，哇，等得好辛苦啊！食得啦，卒之。哇，嗱，平時咧我就會就咁扯出嚟食嘅，但係今次咧我係想即係靚仔少少，用把刀咧慢慢界開，唉。哇！Oh my goodness！ 大家睇下，哦，而家要撕開俾大家睇下啦。哇，係咪好正啊？哇，好正啊！即刻要食。So soft，so soft。我隻狗仔忍唔住，係咁跳上嚟啊！好啦，俾啲你食啦 ，Jelly。嗱，爭碗羅宋湯啫。我覺得咧，你整咗之後點樣保存咧？攤到室溫之後，放喺一個密實盒嚇 ，OK， 3日就食晒佢啦嚇 ，OK。咁如果你想翻熱咧，你屋企嘅微波爐咧就叮佢20秒到咧就夠噶啦。如果你想唔用微波爐咧，你可以切開一半，咁跟住咧用個鑊啊、煎 pan 啊。可烘熱佢，咁咧仲正，我覺得嚇，就咁搽牛油咧 ，perfect 呢一個咁樣嘅餐包，簡直係哇，好好食！我講好多次啦已經 ，OK， 多謝大家嚇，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最好就係 like 埋啦，食嘢先啦。
嗯。